秀天团 ERA 日连四场九展 show 寻晚开锣，现场座无虚席。四位错仔首先以白马王子禄出场，连唱四首金曲，搞到班四零四嗨到爆啊！紧接有头脑担当 D 哥以明星生活为题讲经，佢自嘲话而家食饭唔使睇价钱，搭的士唔使找钱，咁先发现自己真系明星。仲即席扮大牌，要女 dancer 上台帮佢换衫换裤。D 哥专登换咗身青 BB 嘅衫，原来佢话绿色旺佢，家阵脱咗贫就买咗只绿色安心捞贺一贺佢。正正呢日系 D 妈生日，佢仲话要送佢第一只捞俾妈妈，孝顺得佢啊！后来四子仲丧到逐个 Mirror 成员嗌收皮，又起哄叫全场观众嗌 ERA 收皮，事关有 haters 先代表系星咁话。保期 solo 环节就 rock 有上身自弹自唱，又自肥邀请女神 Heidi 合唱会所，同罗曼蒂克衰忙时，佢又谂起十年前追星等 Heidi 嘅画面，而家有机会同女神一齐表演，真系开心死啦！而肥仔一口气表演多首郭富城嘅歌，包括铁幕友话唱这歌新的喝彩，对你爱不远，啪啦啪啦萨库拉，佢仲重现参选全民造星时嘅经典倒立，呢位九龙湾成成真系搞到 fans 疯狂尖叫啊！193就自爆开 show 前中招，虽然而家好翻，但状态都唔好。上台前要打类固醇开箱贴。33又重提旧年做生意嘅小额钱债纠纷，一句烧俾你，令佢衰足成年啦，阴公。佢都好有心，喺台上祝贺爸爸妈妈结婚周年纪念之外，又献唱新歌《越州公路193》送俾老婆们，喊细口咁多谢大家一直支持，搞到33老婆们都好滚动。呢晚除咗 Heidi， 仲有 Mad Boy、Delta T 同埋欣儿做嘉宾，而欣儿都有所准备，向错仔送大礼，自绑蝴蝶结扮礼物，仲搞笑话叫 ERA 拆开佢，令观众笑爆嘴啊！宇宙天团开 show 吸引唔少圈中朋友撑场，包括孙圈姜浩文、廖碧儿、科洛振伟、小儿 Donald、冰姐微依。同埋亂講嘢拍檔郭奕森、浩南、Helen 等等撐場 ，ERA 仲勁有 face 伊健、天宮同寶琪偶像張家輝都有送花籃，當然唔少得七師傅，同埋喺季前賽合作愉快嘅袁建偉導演啦。除咗打氣花籃外，一班404都好有心思設計打卡位，場外放滿 ERA 嘅應援物，好似嘉年華一樣咁熱鬧，仲不停向 ERA 打氣，祝佢哋 good show 啊！